人稱 Bang 史哥嘅資深藝人許紹雄病逝，終年76歲。其屋企人透過許紹雄好友黎芷珊向傳媒公佈，佢因癌症引發器官多重機能衰竭，於今日凌晨安詳離世。許紹雄嘅經典角色眾多，涵蓋唔同時代同類型，包括新紮師妹系列中嘅方中信、暗戰系列裡面嘅黃啟發、絕代雙驕嘅吉兆，以及使徒入面嘅歡喜哥。佢嘅角色深入人心，演技精湛，即使多為配角，卻都成為咗經典代表作，被譽為綠葉王。許紹雄於圈中人緣極佳，而佢亦都對家庭一條心，係出名嘅愛妻號，向來亦都係圈中著名嘅24孝老豆。佢近年大幅減產，同家人移居新加坡，享受半退休生活。自愛女舊年底嫁人之後，全副心神放喺家庭及愛女嘅事業上。許紹雄早年前後豪擲逾千萬資金，支持愛女喺新加坡創業，開設多間咖啡及烘焙店。